大家晚上好啊！今晚一咧有隻韓人嘅朋友來老亞雕講下吧，而係阿福啊，阿福麻煩你先老觀眾朋友簡單介紹你自家先做得嘛？好，大家好，我叫阿虎，我係來自韓人，已經出生嘅山區，我出社在東陽縣嘅鄉鎮嘅一隻韓人人。我平時同阿爸阿媽還有同我嘅同輩朋友們都係講韓人話嘅，所以咧我係比較本土嘅韓人人。多謝阿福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今年27歲咯。係呢出在韓人啊？係已經出在韓人。你以前讀書老同學朋友係講乜嘅吧？我讀書都係講韓人話，全部用外地嘅朋友就講普通話。就係我爸爸媽媽都係講韓人話嘅。冇錯，都係講韓人話嘅。你有冇兄弟姊妹喺度？我有叔伯嘅，我祖家係土生嘅，我同我嘅兄弟姊妹、叔伯還有表姊妹咧都係講韓人話。叔伯就係湯獻嘅意思嘛。有啲喊日中話，又係喊做韓人話，還係講有啲有其他嘅稱呼啊？出係我哋中原人係方言係話，我哋平時講韓人話如果有時係因為我哋韓人話有好多種氣音嘅，唔同鄉鎮有唔同嘅氣音，比如講南喜鎮，我哋就講南喜話，還有其他鎮就講亞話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對外稱呼嘅時候咧，就有講我哋係屬於客家話。如果對內就係明確講我哋係韓人話，就係咁樣嘅意思。就係韓人話一種講法超過常見啊。平時肯定夠常見，比如講有啲人佢係講普通話嘅，我哋就喺講，我就喺問佢，你聽唔聽得懂韓人話？如果我哋老廣州人對話咧，我哋就比如講用普通話講，你聽唔聽得懂客家話？大概就係咁樣嘅一種區別。而家一種韓人話係咩老徽州話，好像聽落都差唔多啊。我覺得差唔多，因為我見陣呀。在網上貼嗰啲關於徽州、徽省區嘅嗰啲徽城話，我哋基本上差唔多。嗱，北路也好長。而家平時中意做乜嘅東西來食啊？有冇好像用豆腐啊呢啲東西啊？有嘅，像我哋韓人嘅飲食咧，就係非常嘅客家。比如講東江拍出嘅就薑葱雞，還有羊蹄虎，還有羊虎架、羊尖椒，呢啲客家名菜我哋都有用。比如講魚啊，嗰啲也係比較客家嘅一種做法，還有嗰啲提絲排骨。韓人市區多數有乜嘅本地嘅香啊？好像有乜嘅香喺嗰度啊？香我聽下咧嚇，我想下咧，因為我唔係好記得，我不過聽得比較多嘅，有隻係上鐘錶嘅鐘，還有隻上藥就入劍獻嘅藥，還有隻咧就係上廟就係嗰隻，還有隻撩老廟兩個詞係比較長嘅，還有隻韓人比較特殊嘅一個叫做 A 樣咧，也係元素比較多嘅。喺除咗有講韓人話，你有冇有講其他話？好像拍話有冇有講啊？我都曉講其他客家話，還有曉講拍話，都曉講。所以好像自己咪仲客家話而家曉講啊？我曉講多少，因為係咁樣嘅。我哋韓人有啲原省咧，按住東陽縣嗰啲原省咧，佢嘅90%嘅鄉鎮講嘅都係韓人話。他係咧其中有一隻鄉鎮按住黃川鎮，黃川鎮咧佢講嘅話係按住黃川話，就係比較長資金會照嗰邊嘅客家話，就讓我哋韓人話有好大區別。平時咧留佢哋了多噃，所以咧我也曉講。韓人市區嘅人愛出去，好像去做工啊，去打工一般去乜嘅城市嗰度啊？咁樣就在惠州、東莞、深圳、廣州呢四個地方係最多嘅，特別係惠州啦、深圳特別啲多。就好像深圳嗰支睇到有好多紫金八道湯嗰啲湯之類嘅，八道湯就係我哋韓人市紫金縣嘅一隻美食嘛，亦係已經去到噃全韓人市區到處都有，包括農村嘅農村魚生嘅係一樣，嗰啲下地原生嘅嗰啲食品咧、食物咧都係在市區都見得到。而家喺邊鄉下有冇喺度睇睇啲回龍屋咁樣嘅東西啊？有嘅，回龍屋你都有嘅。30年前你最後有用，但係咧10年前咧基本上冇人用咯，但係在5年前左右咧就拆咗咯。不過我哋都從時都記得係回龍屋係嘅，包括阿爸阿媽嗰啲就係回龍屋嗰隻狀態嘅。工人而家有冇乜嘅發通啊？工人活通呢啲就比較少，呢啲從我哋韓人客家人最特別嘅地方，好少嗰啲人傳統嘅木，就比如講要曬酒，就係唔記得酒杯成個字曬啲拍酒去，就擺下先先擺下嗰啲祖宗，要祠堂曬酒，然後咧就係放煙花，亦係晚黑人甚至晚咧就是嗰啲年夜飯，其他咧就比較少咯，其他就拜年咯，比如講年初一就老阿爸阿媽去拜嗰啲佢嘅兩頭還有長輩阿哥佢哋，喺啲年初2咧就開始拜親戚兩邊嘅人，年初3咧就自家料就咁樣咯。今日好開心，做得老韓人嘅朋友阿福講話，多謝你阿福。